步行街景，今日個2026年嘅1月10號星期六，時間晏晝1點44分。我哋而家喺呢個旺角嘅花園街呢邊行下嘅，位置邊度咧？後邊呢條咧太子道西啦，呢個方向咧花墟啊、九龍城嗰邊個方向。另外一邊嘅太子道西咧，嗱見到啦，旺角警署啊、彌敦道啊，落翻去呢個泰國咀嗰邊個方向㗎啦。咁我哋陣間沿住過馬路咧，睇下花園街啲排檔嘅情況係點樣，或者今日嘅太子道西，今日可能好多人去呢個漁農美食展啊，今日人流都好多。你見到一直咧呢邊行過花墟嗰邊咧，人流都好多嘅，係啦。食肆嗰條花園街亦都間間食肆都爆晒棚，即係有呢啲咁嘅節目，好多人㗎啦已經。嗱，我哋過馬路啦。因為連花園街都好多人今日就，都有呢啲漁農美食展咧，就帶動埋成個太子呢啲區域，今日都旺咗啲嘅。但係你睇下，都好耐冇見過排檔度咁多人㗎啦。嗱，見到一個節目帶動咁多人流出嚟，幾犀利！睇翻你之前間時嘅花園街排檔嘅片，人流都冇今日咁多。哇！嗱，呢啲20蚊呢啲褲啊，冇多人喺度揀嘅。又唔大件到，好似老又唔大嗱，啲毛巾啊、被袋啊、枕頭套啊呢啲咁。啲防水褲啊，啲沖涼巾啊呢啲啊，開始都有啲過年嗰啲衫嗰啲賣㗎，呢啲小朋友啲啊，或者啲圍巾呢啲咁。吊飾啦，馬年可能有翻啲馬年嘅吊飾㗎啦。媽媽有個齊叫手錶啊，嗱呢啲內衣褲啊，呢啲咁啦。今日嘅輪流真係明顯多咗好多喎，好似年尾嗰時咁樣咧，好多人嚟行下睇下嗰啲我哋過年啲飾物啊嗰啲嘢啦。牛角梳都有啊，呢度見到。竹膜鹽啊，超舒服。飛剪。唔好啦，揾佢衣俾佢啦。嗱，啲咁嘅吊飾都係10蚊嘅啫，見到嘅啫。個利是封有啲5蚊，咁早開始賣嘅。
1個月到啦，1個月後就開始係過年㗎啦。10蚊3包利是封，幾抵嘅啫。100蚊有3個啊！呢個好耐㗎，呢個會唔會生？有得擺喺度有啊，鞋帶嘅。哇！呢啲咁嘅燈飾啊，無冷都有。你唔係投其所好啊？唔係，我諗緊真係我話人哋嗰啲燈啊，點會有得買㗎喎？呢只係長㗎。1蚊2盒呢啲咁嘅利是封啊。18蚊啊！啲十日全都係10蚊個啫，啲飾物呢啲都係好多，有好多檔都賣呢隻。其實咧，好多細路仔。買行。其實差唔多大部分都有好多啲係賀年嘅，呢啲咁嘅生肖啲吊飾啊，呢啲咁咧。1個月前都開始要買定呢啲過年嗰啲物品啊，幾多人揀？你睇呢啲5蚊呢啲，5蚊啊，咁多人喎。我意思話你呢啲日料都可以買，你坐完要最着㗎啦，你入醫院都要着住。哇！真係好都幾擠擁啊嘛〜哇！正啊！車厘生果啊，嗱有啲車厘子啊、石榴啊，嗱呢啲提子啊、可能果啊呢啲咁嘅幾個嘢買，橙。有冇搞錯？車定牛肉㗎？老字有呢度啦，賣嗰啲果仁啊啲咁嘅嘢啦。生果啦呢度啦。有佛街呢個路口咧，黃牛仲多啲，變咗椰青喎，合金喎，梨喎。係啊，咁咩馬騮又而家有啲動物，我短毛啊，問嗰陣時嗰啲質地好靚嗰啲啊。佛街啦，出咗嚟咯。人流幾多？因為佢落嚟呢度就係新世紀上面就係旺角東呢個地鐵站㗎啦。係啊。咁我哋嗰個對面就冇車。我怎麼感覺我他媽幹慈木村裡了？嗱，都係有幾檔生果檔喺度啦，最燈火通明。哇！仲有啲榴蓮賣而家喎，成1月都仲有榴蓮賣喎。嗱，嗰度有成扎古裝嚟，要唔要啊？點種嘅咧？點種嘅咧？呢個大，唔係我驚係整片，你可以擺。哇！擺晒出嚟啲賀年物品喺呢度睇下，10蚊啊呢啲。點解考死你啊？兩千啊！少呢啲有乜真係嚇？喂，過嚟。雪包。一過年咧，嗰啲人將啲生果擺幾出嘅啫，都冇乜所謂啦。
有啲賀年氣氛係咁咯。好易買啊！梨啊，士多啤梨啊，遊客好多呢度。沒水果嘅。毛巾啊，利是封啊，是吧？等會俾佢打。有啲內衣褲呢啲咯。始終呢邊咧過咗嚟近住旺角道呢邊嘅人流係會少啲。我知呢邊嗱呢度都好得意㗎，有生果啦，前面賣衫啦，再前邊可能又係買啲熟食嘅呢邊，奇趣啦都。啲中式糕點嗰啲嘢啦，賣嗰啲啦，咁啊就人又唔係太多啫喎。化妝袋呢啲。泳衣啊，呢度賣喎，啲泳帽啊，啲微鏡嗰啲咁嘅。你買一打都冇啊！呢啲我賺晒你啊！啲賀年嘢擺到出嚟呢個位啊，幾犀利！咁啊，差唔多就嚟到呢個旺角道㗎啦。咁啊，排檔咧就嚟到呢度嘅啫。哇！真係轉咗好多買呢啲賀年嘢。如果賣賀年嘢嗰啲生意都唔錯，我見到喎。係啦，咁就嚟旺角道啦。我哋影多次呢個花園街排檔嘅情況啦。咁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先啦，大家對有啲咩意見可以下邊留個言俾我聽嘅喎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